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琴日卓安有提到啦，之前你有講過5年之約，你都記得啦，會唔會可以今晚一齊重溫一下呢一句，或者可唔可以之後我哋開一個 live，你可以同Lolo一齊重溫5年之約呢一個 live 咧？我哋之前 move 嗰個5年之約嗰一句咯，其實純粹只係想你哋兩個都記得我哋呢班神徒啦、爵士啦、燈神們一齊見證住你行咗呢幾年咯。多謝你哋。多謝。咁我哋當然記得呢件事啦，同埋嗰陣時係呢個嘅緣由應該係我哋嗰陣時係講笑嘛，嗰陣時候你成日過一排就會，我哋嗰陣時 friend 話咩？過一排就我哋幾時 friend 幾時唔 friend？係你成日喺度講，我哋嗰陣時 friend 嚟㗎，你嗰陣時 friend 嚟㗎，我哋嗰陣時 friend 係，跟住所以先會話延伸話希望咩5年後睇下我哋做 friend，做真問呢個嘢，係啊做 friend 5年後睇下做 friend 定係5年後已經係。係咁，但係證明咗就係我哋都冇想過呢個問題，都唔需要再問。咁所以就因為嗰陣時係建基於呢個點樣形容？可能都真係未去到好深，即係未去到好熟啦，先會經常有呢個疑問啊嘛。即係咯，咁所以而家都唔會再有呢個疑問，咁所以都唔使再定咩係咪之後5年咩咁，所以就係咯，咁就希望都係。即係人生條路好長啦，我哋而家都由嗰陣時僆仔到變咗有個都3字頭，好仔3字頭，咁就所以就唔好即係我哋睇遠啲，唔好講咩5年，係咪？我哋將個5變咗呢個10位數，係啊，50年之後再開50年之約，係啊，你哋我哋一齊。做啲運動好冇？一齊健康啲 OK。50年之後80歲 OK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前面有位同事。